大家好，我係上品家居阿青嚇，今日咧帶大家睇呢個係石嶺銀灘碧桂園匯港灣嚇。呢間房咧成間屋咧係90個平方嚇，你可以睇一睇。呢度咧業主嘛，呢度咧係開門嘅位置，然後咧業主喺呢度咧，因為呢個位置咧唔係好闊嘛，所以佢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咁樣翻斗嘅一個鞋櫃，然後咧咁樣兜過嚟咧，我哋就做深啲啦，做到350，可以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儲物櫃嚇。呢邊嘅話咧係裝咗啲燈帶啊，同埋呢個玻璃門，因為咧呢邊咧冇裝兩扇玻璃門咧，係因為咧呢邊咧擺埋你擺酒啊，同埋呢啲玻璃樽杯咧就好靚好靚。呢度裝門咧就係嗰啲雜亂啲嘅嘢咧就可以擺喺呢邊，咁樣嘅話咧就會好美觀下。你可以睇一睇呢個成個呢個酒櫃啊，佢呢個位置咧仲做咗一個換鞋凳，因為咧佢個人嘅生活習慣啊唔同，佢下邊咧係冇撈空冇擺啲拖鞋，佢係做到底嘅。如果有啲鄰居佢要撈空都可以下邊撈空15公分。呢度咧係做咗一個500到600之間嘅一個穿衣鏡，出面咧可以照下鏡，所以呢個你可以睇下哦，呢個顏色啦，同埋呢個啊。得啊，睇下中唔中意嗬，同埋呢個業主咧，佢喺呢邊咧都係擺咗個餐台、4張凳。業主真係呢啲軟裝咧係業主自己買嘅嚇，呢啲燈啊，同埋呢個你睇下呢啲梳化、茶居啊嚇，呢啲全部都係你可以睇下呢個整體都係好靚嚇。然後咧業主呢個咧係做咗一個落地嘅電視機櫃，呢度咧唔係做得好矮，呢個做得有48公分咁高，因為咧高啲會好用啲嚇，佢落地嘅。呢度咧係做咗個實木嘅護牆板嚟嚇，呢啲係加啲格柵嚇，業主擺咗一個大嘅電視機櫃。好，你可以睇睇佢陽台。嘛呢位咧就係業主啦嗬，你好啊，劉生嗬，呢個咧係劉生嗬，你之前咧係你家姐啊嗰啲啊都係揾我哋裝修，我哋都係揾上品裝修㗎。多謝啊，因為你對我哋嘅裝修講實話，劉生係滿唔滿意同嗰啲售後啊同埋手妹啊嗰啲跟得？上品裝修係非常滿意嘅，係幾好嘅，係啊。多謝下劉生，反正以後咧，因為你呢間屋好似裝咗幾耐啦，我都有啲忘記咗。聖誕節即係1月1號之前交收嘅。哦，舊年嘅1月1號交貨。今年嘅1月1號。哦，今年嘅1月1號之前交貨俾業主嘅嚇。業主咧佢因為佢家姐之前都話我哋公司裝過㗎啦啊，反正咧反正以後有咩售後啊或者係小朋友啊難免嗰啲牆身啊會撞崩嗰啲啊，我哋都師傅，因為我哋師傅就住喺呢個小區嘅嚇，冇話係其他，我哋都係本地人嚇。有咩你就話我哋嚇，同埋收快遞你都去話我哋嚇。你可以繼續睇一睇呢個業主咧，呢度咧係裝咗一個鋁合金嘅一個鋁合金櫃，上邊呢個咧係實因式嘅搓衣盤嚇，嘛呢度咧係裝咗洗衣機嚇。所以咧，平時有啲業主佢話呢度裝咗洗衣機櫃之後咧，呢個位置咧可以加翻個門，其實唔加都得，可以網上買呢個都好方便，都好實用。嗱，你睇下呢個業主嘅環境都好靚，可以望到大海嚇，你可以睇下。業主咧呢度咧整個休閒椅嚇，可以坐下呢度飲下茶啊嗰啲啊嚇，你可以睇一睇。好，業主呢個牆身咧都係披白咗嚇，都係我哋做嘅嚇，可以入嚟睇一睇。業主呢度咧有3間房，呢度咧係整咗一個，榻榻米房。榻榻米房咧呢度咧有張床咯，有個2米嘅床，同埋呢度咧係整咗一個衣櫃。衣櫃咧呢個側邊咧係做咗一個隔層，因為咧咁樣可以擺啲裝飾品啦，或者係嗰啲相冊啊，或者咩嘢做會好美觀。但係呢個深度咧係唔可以超過25嘅嚇，所以呢個係細節。你可以睇下佢個窗簾同埋佢個藝術油油同埋燈都係我哋幫業主做嘅哦。嗱，你睇下業主呢間房，因為業主咧佢中意啲榻榻米，所以佢呢個房咧佢呢間房咧佢都係做咗個榻榻米。佢買嘅唔係成品嘅床嚇，下邊可以儲物嘅嚇，佢儲物咧係嗰邊可以拉嘅嚇。你可以睇下呢度係做咗一個床頭板，1.1米嘅高度嘅一個床頭板。呢個藝術又有呢隻顏色咧都好暖色嘅呢個顏色嚇。你可以睇呢度同埋嗰牆頂嘅對比，你就可以睇得出佢係唔同嘅嚇，非常靚嚇。
呢度做咗一個衣櫃咯，因為呢個衣櫃咧業主佢中意外抽嘅抽糖，所以佢係做咗外抽嚇。你睇下我哋嗰啲衣櫃咧嗰個軌道都係帶反衝嘅，你睇咁樣啱啱佢吸落去嚇，呢啲都係細節嚇。業主咧呢個位置咧有個碌落位一個位，然後咧我係同業主做咗一個新啲嘅一個儲物櫃，你可以睇一睇，呢個係飛鏢櫃嚟㗎。佢嘅深度咧唔止550，但係佢可以擺到好多垃圾嘢，所以佢做個櫃咧就會美觀好多。業主呢度咧係有個廁所嘅，一個沖涼房嚇。我哋咧睇一睇業主嘅主人房，呢間咧係業主嘅主人房。業主主人房咧佢都係做咗一個榻榻米，然後仲整咗一個床頭板。佢呢間房咧做嘅藝術又有咧就係呢個床頭咧做嘅鵝粉色。鵝粉㗎，然後個牆邊嗰啲咧就做啲唔同嘅顏色，咁樣咧形成一種特色牆，咁樣咧入嚟咧就感覺咧好溫馨。呢度咧就係做咗一個大衣櫃，都做咗好多外抽。呢個格局咧係根據個人嘅需求嚟做嘅，比如話你邊有啲業主咧佢中意掛衣服嘅多啲，咁就可以內部結構都可以改嘅嚇。呢啲可以根據你嘅需求，你可以睇一睇呢邊。呢啲牆身咧係有啲好有層次感嘅嚇，你可以拍一拍，呢個可以睇一睇，好高檔睇落去。如果你攞嗰個電筒咧照落去，佢會閃咗啲金粉嘅呢個牆身嚇。你睇下業主呢個甩位呢個位咧，佢要係做咗一個櫃，擺啲書，裝咗2個小門板小門板。你睇呢2個公仔就知道業主係有一個好幸福嘅家庭，一個仔一個女，呢個係佢仔同埋女嘅公仔嚇。然後咧呢啲窗簾咧唔係單單裝2條羅馬軌道，如果2條羅馬軌道咧5、6點鐘就會透光，所以咧呢度咧係加咗啲簾頭嘅，所以呢啲都係細節嚟嘅嚇。同埋呢啲燈嘅話係有風嘅喎，夏天嘅時候可以吹到風嘅喎。如果你係裝修嘅話咧，可以揾我了解下，我係上比家居1000嚇。裝修呢行咧，我做咗10幾年啦嚇，千祈唔好聽啲出邊啲人詆毀我，但係咧買嘢可以自己嚟睇嘅，多謝晒。